Hello， 我係阿 Fina， 嚟到北海道自駕遊嘅第5日啦。阿寒湖呢度係北海道嘅道東3湖之一，佢哋最出名呢就係盛產綠藻球。喺冬天嘅時候，阿寒湖就會結冰，我哋呢就可以行出去玩唔同嘅雪上運動，就例如係冰上垂釣同埋雪地電單車。好大風啊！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有咩玩啊！行啦！我哋而家呢去釣魚啦，冰上垂釣，但係呢入場要租嗰啲釣魚嗰啲道具。呢度左上角嘅呢一個表就係玩雪地電單車嘅價錢啦，佢會因應你嘅駕駛路程而去決定租借嘅費用。另外仲有2個鐘嘅步行滑雪，1個鐘溜冰，30分鐘冰上垂釣。我哋就揀咗最後呢一個 plan，1650N 一位，大約100蚊港紙，可以無限時任釣。fish バッグね。これね。これに。fish。OK。裝呢度。好。OK。揀邊個啊 OK。啊！揀邊啲魔法棒？我要黑色，我要呢個。食呢個似魔法棒多啲。好啊。呢個。OK。好，我哋而家有好多嘢喺手，有2張凳。而家行去後啲嘅帳幕啊，前面嗰啲全部都有人。哇！超大雪。我哋 set 好個凳先。入場嘅時候，每人會有1包嘅麵包蟲俾我哋當作魚餌。勾上去嘅時候，記得要小心，唔好勾到手啊！啱啱勾好啲魚餌啦，俾大家睇下你點樣勾成點。佢揈嚟揈去，睇唔到，好似蚊飛嚟飛去嗰啲就係魚。影唔到噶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放落去啦。拍呢個掣，就放落去。OK。1、2、3。好似有喎，好似有魚喎。好重，好重，好重！哇！正啊，超生猛！近啲，近啲，望下。冇啊，冇扮，我都唔知有第3條魚出咗嚟，佢都唔喐嘅，你睇下佢，你睇下幾乖。而家喐啦，上咗嚟先喐。我哋而家玩咗大概9個字，就有7條魚啦，2個人加埋，好似有魚啦。唔見咗啱啱有3條㗎。扮嘢釣咗上嚟係嘛？啱啱有3條。冇人知你有3條。我影咗相。得翻2條，你試下擺多次落去啊！今次咧係唔會再擺翻落去扮釣到上嚟，我係真係釣到3條啊！一次過3條，係啊！我想一次過4條啊！你勾多條上去咪得咯？好嘢！釣魚高手啊！我哋啱啱釣咗大概1個鐘頭多少少啦，就釣咗成袋啦，好多魚啊！呢度有大概18條至20條左右啦。我哋今晚有好嘢食啦，食天婦羅炸呢個係咪多春魚啊？佢哋好似叫亞公魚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去炸啦 ，Go！ 行返出去停車場附近就會見到呢一間木屋，呢間係唯一一間會幫你炸魚嘅餐廳，每人最多只可以炸200 gram， 多咗呢就要另外俾錢㗎啦。好食啊！好嚟啊！另外，我哋仲叫咗碗天婦羅蕎麥麵同埋炸蝦天婦羅烏冬。
味道方面正正常常啦，就係最地道、最普通嘅日式蕎麥麵同埋烏冬。我諗大家都想象到噶啦。想提提大家，冬天嚟到阿寒湖玩冰上活動嘅時候，記得要着多件衫啊！我記得當日呢係落好大雪㗎，應該係成個行程當中最大風雪嘅一日。行出去湖面嘅時候已經好凍啦，唔好以為入到帳幕釣魚係會有暖氣啊，係冇㗎。所以我哋玩咗個幾鐘呢就即刻走啦。跟住我哋就去玩冰上電單車，因為呢條片呢係濃縮咗2日嘅行程，所以大家睇我玩電單車嘅時候呢係唔會見到咁大風雪㗎。我哋而家揀頭盔。佢玩完就輪到我啦。玩雪地電單車係唔需要車牌嘅，咁出發之前教練就會同你講邊一個掣係油門，邊一個掣係 brake， 你跟住同一個顏色嘅旗仔咁樣行呢就得㗎啦。我哋第一新視角啊，唔敢踩咁快。喺呢個湖中央啊，而家好，我哋繼續行。啱啱玩咗2000米，呢啲叫咩？雪地電單車啊？係啊。其實都好似玩咗好耐咁樣咯，5分鐘左右。其實睇你揸幾快啦，就係2000米兜一個圈咁樣。你慢慢揸咪玩耐啲咯。呢度呢，仲有香蕉船可以玩，即係佢揸架車咁樣，你楞住喺後面，跟住你坐喺架船度，跟住就 flop 咁樣出咗去。跟住呢，仲有啲迷你啲嘅4驅車，跟住都係喺度圍一個圈咁樣玩。大家有時間嘅話，可以去愛奴村嗰邊參觀下，認識一下北海道原住民嘅生活。我哋下一集就會詳細咁樣介紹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就等夜晚嘅煙花環節。煙花環節會喺夜晚7點鐘開始，即使嗰一日係凍到只有-12度，都仍然有好多人特登落嚟睇㗎。如果大家真係凍得滯，唔想特登行落嚟嘅話，我就建議你可以 book 我哋今次住嘅呢一間酒店，因為酒店房係對正阿寒湖㗎，可以直接喺房入面睇到煙花。咁我就賣個關子先，會喺下一條片先話俾大家知係邊一間酒店。如果想知道詳情嘅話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撳埋隔離個鐘仔就可以即刻收到通知。呢度好多人一齊行出去個湖出面啊，好似喪屍。好，我哋繼續行前啲睇煙花。好靚啊，心形㗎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先，下一集會帶大家去北海道唯一嘅愛奴民族部落愛奴村，仲會去埋附近嘅阿寒湖溫泉街，當然會介紹返阿寒湖嘅呢一間1泊2食嘅溫泉酒店俾大家。想知道詳情嘅話，就記得留意我嘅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